Thank you。今年真係好開心咧，有社長咧邀請我哋咧去東京車展，咁裏邊咧當然有 SPPF 嘅 booth 放咗好幾部咧已經噴咗噴塗式保護膜。最重要環節咧就係夜晚我哋有一個業務交流會，總共咧係有150人嘅。咁我哋睇睇現場係點。我哋而家咧就咧一班做 SPPF 嘅代理咧，全部喺晒度啦。呢邊咧有台灣嘅朋友仔喺度，嗰邊咧就 Indonesia 嘅。其實好正啊！你咁多人去交流咧，成件事係唔同。因為咧，大家都知道每一個 product 咧，你要做到完美極致咧，其實要用咗好多時間去做。因為咧呢樣嘢真係唔係咁容易做啊！即係要做得好咧，其實係真係花咗好多時間。因為我哋都用過呢個 product， 都成啱啱年半2年啦。我哋淨係試 launch 呢樣嘢，我哋都試咗9個月啦最少。咁但係而家我哋都一路進步啦，咁有啲新嘅嘢可以同到佢哋分享啦。而家佢哋都會嚟我哋度成日參觀下，睇下我哋做一啲交流。咁希望噴塗式保護膜 BBS 咧喺香港咧會更多人認識。咁所以你記得留意我哋之後嘅片段，因為我哋會拍好多有關 PPS 嘅片啊，由點樣做，去到點樣噴，甚至係噴幾一陣，甚至你哋點樣保養，點樣去做你想要嘅顏色，都會一次過講晒俾你聽。飲杯。